我想買香蕉喎，買咗咯。咦，有好多人買喎。你想買啲乜嘢啊？唔係呢個，我也有炸彈分手啦！好彩啫，我想買橙切，交俾我。有炸彈分手啊！等等，我要咩嚟嘅？上去先啊！喺度，而家買咯，得我屋企啦。擺啲喺呢度先，啱啱返嚟。你買咗啲乜嘢啊？我買咗水果，我買咗蘋果啦、西瓜啦、香蕉啦，最多噶啦。哦，咁你擺好啲嘢先啦。擺咗咯。我哋返課室咯。好驚啊！媽媽嚟呢度啦！好耐我哋坐喺度上堂啦。